我真係好想知道咧，你究竟細個成長嗰個歷程一定係好咗喺正面嘅。因為啱啱提咗少少媽咪係啦，媽咪啊，媽咪影響係好緊要㗎。其實我哋咧講緊咧每一個人啦，佢係人都有爸爸媽媽生㗎啦，係咪？咁其實喺佢個成長經歷裏邊咧，係好令到呢一個人嗰個性格變成係點樣，係點樣形成。所以 even 就算去到第時大個咗，你嘅事業或者你嘅金錢，都係同你原生家庭好有關嘅，莫大關係。母親係代表成功，係啊，係咪啊？係啊。咁啊，爸爸代表金錢。金錢。所以當咧有啲人，怪得知我處理嗰啲金錢咁差啦。你冇釋懷你爸爸。係啦，佢個度數咧可以係未必一定係話要好冇㗎，咁對你一定會好冇啦。但可能你發覺咧，可能有啲錢你留唔住啊，或者我應該可以揾到更多，或者我唔知你係出邊咁邊個狀態。冇概念咯，冇概念，唔知你邊個狀態。俾晒媽咪嘅。係啊，首先唔好講個爸爸先啦，咁講我媽媽先啦。我覺得我媽咪咧最令我欣賞嘅地方係佢做所有嘢咧，佢都係好默默咁樣去做嘅，冇自怨自艾。係啦。咁你有冇發現呢一樣嘢？你自己都已經承接咗媽咪呢樣嘢啊？係啊，因為我細個好欣賞呢件事啊嘛，即係我媽咪咧，就算係唔開心咧，佢都唔會去遷怒去啲小朋友度嘅，佢會知道成件事嘅大畫面係我而家要去做，行緊前面，係啦，行前面，唔好再望後。係啦，咁我要去照顧好兩個小朋友，就算身邊發生好多唔開心嘅事，嗰啲係一個係一個經歷，最緊要佢嘅小朋友係可以健康快樂，咁我又覺得咧，其實你話係直接影響晒個性格咧，都唔一樣，因為我同我細佬嘅性格都唔係好同。因為每一個人會選擇㗎，係啦。每一個人，因為其實出生嘅季節啦，出生嘅日子，其實所有嘢都係有原因嘅。譬如冬天嘅人咧，會係比較冇咁熱情嘅，會比較收埋啲嘅；夏天嘅人咧，就會比較陽光啲啊，會表達自己啊，係啊，係好唔同㗎。係咁，同埋細佬嘅雖然同一個家庭，但係佢哋望爸爸媽媽個諗法、個想法、個感受，可以同家姐細佬妹係完全絕然不同。男仔女仔就已經截然不同㗎啦，其實已經。所以雖然話原生家庭點解會出現咗幾個唔同狀態、唔同運程啊、唔同佢人生嘅際遇啊，就係因為睇下佢點樣去睇呢一件事咯。每個人把尺所謂嘅準則啦。係啦。度每一樣嘢都好唔一樣啊！有啲人咧可能好少嘅嘢已經好開心，有啲人好少嘅嘢已經可以動怒，莫名嘅動怒，你哋側邊人拗晒頭。係啊，咁因為就係同佢個成長經歷好有關。我好難動怒，同埋我好大膽。我由細到大都會覺得做咯，想試咪試咯。你笑咩？係咪似你啊？大膽匪女啊！呢個簡直咩都夠膽死。即係冇乜點樣去經過好審慎嘅考慮嘅，我做好多嘢都會唔會衝動少少咯？會唔會其實你有考慮？你係對自己嗰個對自己嘅有把握啊？即係你知道自己大概知幾多嘢或者識幾多嘢，我搏嘅嗰個其實可能只係一個部分或者兩個部分嘅啫。我會覺得一路做嘅時候，我可以調整到自己，即係有呢份自信嘅時候，行嘅時候就唔會咁容易思縮咯。同埋仲有咧，譬如有啲人咧會遇到問題容易放棄嘅時候咧，可能啱啱開頭嘅時候咧，唔係嗰啲全部都係藉口嚟㗎咋。其實可能話怕輸啦，其實可能係懶啦。但係其實呢一種咧，成日自己決定咗要做一件事，但係結果咧自己去打沉自己嗰啲人咧，就會越行越冇自信。因為我年輕嘅時候，我都曾經經歷過呢一個階段啦。即係想做一件事，但係佢覺可能話，咁樣又唔得，咁樣又唔得，越諗就越多難題嘅時候咧，你就唔使做啊。但係只要係勇往直前咧，你就一定會成功。冇錯，我好佩服一啲朋友咧，通常都係金牛座同埋處女座，佢哋相信嗰件事咧，勇往直前。係。我哋咧，我係唔好奇蹟㗎，我係雙子座啦，我係好容易乜都放棄㗎。咁但好兩面㗎喎，雙子座又。
我都唔知點解我可以做我而家呢個工作做咁多年嘅。但係咧，我根據我嘅留意觀察咧，我係好佩服一啲咧可以堅持自己相信嘅嘢，譬如學吉他。佢哋真係無論幾辛苦、幾痛、幾攰，個膊頭有啲變周晒炎咁樣啦，都仍然堅持。我就唔搞都搞。嗱呢個咧，我都要講一講自己。我咧曾經都學過吉他，但係咧我交咗4堂錢，學咗3堂，我隻手覺得損，好痛，我就放棄咗啦，已經咧就唔得咯。同埋即係可能打到鼻咧，同埋可能係冇嗰個動力咯。即係譬如我哋而家做緊呢樣嘢，係周邊咁多人都喺度 push 緊你，幫緊我哋，咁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動力嚟㗎嘛。咁但係所以相對承受壓力亦都會大嘅。呢一行好似好多人會覺得好似名利會比較容易，但係你諗下冇名利嗰扎都好慘㗎。咁同埋咧，我哋承受嘅壓力係比一般人大都唔知幾多百倍。每一個人其實咧最怕面對嘅唔係自己啊，最怕面對人哋，好怕人哋嘅指指點點啊。咁如果一個普通冇人識，即係唔係一個公眾人物，佢做錯一件事，隨住時間冇人會記起你做乜淡忘會淡忘啦。但係作為一個artist 啦，咁你做錯一件事，哇名流千古喎呢件事，尤其是而家係啊，互聯網咁發達咧，唔會抹甩嘅，冇得抹甩嘅。我哋好似為人民服務咁咯，有少少即係你一定要去調教自己嘅心態，就係當然啦，我都會好八卦去望下嗰個微博，今日有幾人中意我，幾多人鬧我，有陣時真係會噶嘛，睇完唔好唔開心咯。因為一定你要同自己講，你冇可能去討好晒所有全世界嘅人。當然啦。咁但係喺未得嘅時候，你就諗究竟有幾多人對你嗰個愛係真實咧？因為嗰啲留言咧係極度唔需要負責任啦，同埋係講完。可能佢自己發泄完好開心，咁但係你就留俾你一個好唔開心嘅感覺。所以我中意你一樣嘢咧，就係阿 Joey 同一般人咧係有少少唔一樣，就係佢好感恩佢而家有嘅嘢。佢就有好多人咧係唔識感恩自己有嘢，就一味數自己我冇嘅嘢，佢就唔數自己冇嘅嘢，佢就數自己有嘅。咁呢樣嘢就係我哋生存最舒服嘅一個狀態，咁當然有啲嘢一定會令到刺激到你，但係當如果刺激到你嘅時候，我咪睇我究竟有邊度可以做得好啲？係啦，我唔係諗住去 please 你啊，你唔中意我唔可以改變到你呢個現實。我哋只可以改變自己嘛，改變自己啊！咁改變自己，你可能你一日中意我咧，但係我都唔會要求咁多，我點能夠要求全世界人都要中意自己？總要有一紮支持你嘅人。咁已經夠啦！我做好咗呢一樣嘢，有欣賞我嘅人，只會有啲好偏激嗰啲，唔使講啦嗰啲。即係佢哋可能佢哋有佢哋自己嘅傷痛啊，或者有佢自己原因，可能佢自己喜歡嘅藝人啱啱同你係有抵觸嘅，咁可能因為咁樣嘅原因先至唔中意你。咁都係有原因，都係愛出發㗎。係啊，或者覺得我自己仲靚過你啦，我好過你啦，我唱歌都好過你啦，都係愛出發嘅，只不過佢嘅愛係缺失，佢係有缺失。所以我覺得咧，有陣時我又唔介意去做主動喎。以前細個咧會覺得唔中意我嘅，我都唔會同佢講嘢咁樣㗎。咁但係咧，我唔知由幾多歲開始咧，會覺得好我要改變，因為我想喺我嘅道路上面都有少少唔同嘅發生。咁就將我自己嘅一啲處事嘅方式改變啦。譬如我平時我會見到一啲唔中意人，我掉頭走，我唔想見到佢，我唔想同佢有接觸。咁而家我係可能佢真係未了解過我咧，可能佢啱啱嗰一刻個面口唔好，係因為心情唔好咧。咁我就試過就同佢打招呼，跟住咧，奇蹟出現啦！原來其實冇嘢㗎，嗰個咪就係講緊自己條尺咯。係啊，好多嘢都係自己把尺。我哋自己演繹投射出嚟嘅，對人哋嘅表情啊嗰啲嘢。我咪成日都係咁咯，即係人哋見到我，因為我唔笑咧，個樣咧係同平時係兩樣嘢。係。咁跟住咧，你有時行過嗰啲人之後，會覺得你好酷。佢咁好似有眼超超咁啦。但我覺得你平時嘅酷係掩飾你嘅搞笑嘅啫，其實。跟住我一見到佢哋，早晨，跟住佢哋，早晨啊，真係好搞笑啊！我成日真係。同埋我覺得咧，人本身係善良㗎，我相信。我相信係。係啊，只要你哋放低嗰啲牆壁啊，嗰啲界體啊。不過我發覺原來咧，當你咁諗咧，都唔係全部人咁諗嘅。唔係咁，但係咧可以令到件事唔好咁惡化。你試下如果有衝突，有一邊撒冧啦，
就算嗰人再鬧多兩句，唔通你殺多幾句諗佢仲鬧你咩？係啊，點解唔會打你先咧？但係你還口，下一步就係變咗係打㗎。冇錯，係啊。我覺得個工作環境咧，我係需要咧，係必須要好多愛喺裏邊嘅，因為我好怕好冷嘅場面。好多時候咧，譬如有啲朋友話：點解你會將你啲同事變成你嘅朋友咧？我覺得工作就係工作。即係我唔會諗，我要同我嘅同事去做朋友嘅。咁我會去理解佢嘅，即係理解我啲朋友咁樣同我講。但係我又會覺得我忠於自己嘅方法，因為如果喺個工作環境裏邊咧，我好認真咁樣去做嘢嘅時候，大家都知嘅。但係亦都冇需要去成日好反起我，係啦，我做唔到啊，因為我唔係咁嘅人啊，根本就唔應該。根本就冇，因為如果你身邊嘅人全部都即係當你當住你嘅朋友嘅時候，係啦，你成個人嗰種狀態就會覺得有 support 喺背後啊嘛。係啊，即係大家都會融入嗰個精神咯。係啦，呢個融入係好重要。即係如果大家係有愛啦喺你喺度。唔係話我係情感都係愛嚟㗎，感情。你係幫我做嘢，你一有呢度集喺度咧，你真係唔好有咩行差踏。如果有咁諗嘅，即係你嘅愛無比同事啦。即係我意思，你有即係嗰個已經唔，你都唔當我係你嘅。係啊，如果你就真係只不過係一個同事。佢唔會包容你啊！你明唔明啊？相對地，係啊，我會覺得一個歌手或者一個 artist 成功係唔係佢嘅一個咁係啊，後面好大班人喺度支持同幫助。如果唔係你點會紅啫？啱先，即係其實好多嘢嘅背後。我唔係講緊話去交換一樣嘢，我明啊，而係根本就係好舒服嘅呢個狀態。我用最真實嘅方式去對待身邊啲同事，咁我咪舒服咯。你諗下，你同屋企人嘅感覺舒服啲啊，還是係同一啲即係見一兩次面，即係比較生即係齋角係啊。咁如果你因為你日日都見住，你當你對待佢係好似自己親人一樣，佢又舒服，你又舒服，大家可以坦蕩蕩，係咪啊？我冇嘢唔可以俾你知，我使乜要硬係要裝出一副人前人後一個樣咧？根本人前有一個樣，咁你自己都攰啊！超攰。同埋我好中意人哋話俾我聽，我做得邊度唔好啊？係啊，我好希望大家可以用一個真嘅心去話俾我聽，點出我，因為我哋某程度上都好主觀噶嘛，係咪啊？我哋做呢一行，因為要靠自己出嚟做。其實我覺得你已經係非常完美嘅歌手嚟。佢真係講嘅出嚟，唔係喎，但係喺台真係台有得身形咧係好靚咯，可以。你知唔知你以前跳又唔得喎？完苦功之後，哇！而家跳真係好勁。跟住咧，最先嘅時候我接觸你就係因為好似以前拉闊你同我佢哋同阿猛哋合作。仲話死啦！我覺得自己隻腳好似甲組腳，你睇嚟㗎，連甲組腳都冇埋啦。你因為你付出咗幾多努力，你先至有呢一份嘅收成啫。咁所以係要好，同埋最抵讚嘅咧就係佢嗰個阿 Q 精神。喂，真係好得，我真係好中意啊！係啊，即係你到今時今日都仲係有呢一個阿 Q 精神，唔好話因為自己越嚟越個成就越嚟越好嘅時候，你開始就同。我哋呢啲年齡嘅性格唔會變㗎啦。唔係㗎，有人唔係㗎，有人可以幾廿歲人唔會變咯，我覺得要變就應該係啱啱變衰唔難，係咩？係變好啊！即係 keep 住，唔好講變好啊！你 keep 住好，當你個環境改變咗，你可以仍然 keep 住你嗰份真性情，呢樣係好。已經係好叻㗎。係啊，係咪啊？係啊，不過你過咗會變埋嘅時候，如果你嚟到而家都變埋，你好㗎啦，難啲㗎。係咯，睇下可以再做得有幾好。係啦。我係好想繼續做好嘅，反而係即係成日都諗點樣可以唔係要討好人咯，應該係點樣去將自己嘅能力再提升啊！因為你發覺呢個世界太大啦，你唔進步即係退步，好老土啊！但係呢個真係好真咯。我覺得呢樣嘢係你又唔會令到人哋覺得你過時，咁但係你又可以俾自己一個動力，不停向前。係。我想形容佢嘅想法就係，即係你頭先話阿 Q 嗰啲咧，其實你冇對人哋有唔同嘅睇法，其實你就係對自己好。係啊。你愛自己啊！其實好多人點解會咁多憤怒、咁多嬲？其實係咪你嬲咗？係啦。改變唔到。絕大部分人都係咁。你點可以改變人啫？我哋唯一可以改變就係改變自己嘅想法啦嘛。轉念係一個
對自己非常好嘅嘢嚟。好高啊！你哋呢班人好壓學渣嘅，係咩？又唔好咁講，因為一路進步緊啊！我覺得其實咧又唔係嘅，我覺得所有人咧可能性格上面都有佢唔同嘅特質，因為經歷啦，係啦，因為佢經歷或者因為成長，但係最重要係個心係善良嘅，冇錯，就冇問題㗎啦。冇錯，係啊，係啊，所有嘢都唔係一個問題咯。冇錯，即係我哋如果我哋係一個唔係壞人嘅時候，我哋只要做出一件事係我哋自己對自己肯定，我知道我係一個好善良嘅人，我無論點做都唔會傷害到人嘅時候，我哋就會做得好自在啊！咁人哋咪會喺呢度睇到你嘅自信同埋你嘅個人嘅個性喺度咯。即係譬如我哋拍拖咁樣，咁當然會有嗌交，或者會有爭執，或者意見不合。咁但係 base on我哋係相信我哋愛對方嘅，咁就冇嘢係一個問題咁解咯。我覺得你有冇試過經歷過你人生你覺得低潮啦？係啊。都有㗎，我成日都俾自己好 harsh 㗎嘛，即係我 set 成日都好想自己進步，set 到啲目標好高。係啦，咁不過如果你問我最長嘅一段時間，我要去自己用自己嘅心情去克服啊，或者同自己傾偈，就開頭咯。啱入行嘅時候，啱入學嘅時候，經歷咗啲咩嘢會令你有啲咁嘅感覺？其實嗰陣時細得滯，都細到係年紀太細，係都唔知痛啊，或者唔知失敗係乜嘢，或者唔識得保護自己。嗰陣時係幾多歲？即係咩階段？16、17歲到真係好細啊！嗰陣時啱啱入行啦，係啦，其實就簽咗啲唱片公司嘅，簽咗幾間，咁但係又滿心歡喜咁樣開晒會啊！嗰時我同你唱歌，係咯，係啊，我記得啊，咁又話你咧講到好大㗎嗰陣時候我哋將會安排你咧就可以同木村拓哉合唱，或者係類似係咁樣啦。咁但係咧，即係因為細個嘛，你會相信同埋會覺得呢件事係真係會發生㗎喎。咁就每一日都係返屋企期待呢件事發生嚟臨啦。咁好啦，第二日有機會錄音室啦，咁又好開心啦。錄完啲歌去影樓度影下啲報紙訪問，都期待佢出啦。最後冇出到喎，點解咧？跟住咧嗰啲唱片公司突然間有一日話俾我聽要執笠咯喎，咁就冇噶啦。突然之間就冇噶啦，我知乜都冇做過，執埋粒添。係啊，歌就錄咗，做埋啲影埋啲相，但係就結果乜都冇做到。冇錯啦，咁跟住第二間唱片公司又係啦，即係錄咗一首歌，咁就諗住啲人我好單純，我諗住錄完就播就會紅噶啦。嗰陣時細個會咁諗噶嘛，乜都冇嘅，點解會咁噶？咁打擊咯，係有啲打擊，但係其實嗰啲又唔係一啲嘅大嘅挫折嚟嘅。咁呢個已經係人生第一次承受嘅打擊啦，咁亦都話俾自己聽，原來成功唔係一定嘅，唔係必然嘅，係啦。咁就同自己講，如果第時有機會嘅話，都要揸緊把握。咁到我諗去到2000年，咁就開始咗自己嘅工作。去到2010年嗰段時間啦，我就唔係開頭失聲嗰啲我都唔記得咗啦，可能係都好傷心嘅。但係好快克服到啦，因為我睇咗醫生啊嘛。係2010年嗰段時間咧，我都叫做攞到啲獎啊，咁想自己有啲變化，又開始覺得自己有啲羽毛，又想飛得更高，但係又好似其實又冇咁嘅能力，好掙扎啊自己嘅心情。咁即係覺得冇嘢喺其他嘢 support 你。係啊，咁嗰段時間就我覺得係我嘅比較吃力啲嘅一段時間咯。低潮未講完我諗，再講多少少下 part 翻嚟就。